咁如果假設 Phase One、Phase Two 成功咗之後，佢就會睇，哦，原來你嘅 source 係點2.0，就能夠將兩點之間咧就放到一個叫 Site to Site VPN 啦。咁你會有 privacy 啦，你會有速度啦，你會有所有嘢嘅 guarantee 啦。Hello，大家好，又係我阿翻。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咩叫 VPN。咁啊，其實 VPN 已經一種10幾20年嘅技術㗎啦。咁喺早嗰可能5至10年前啦，咁啊國內嘅朋友啦，其實對於點樣去運用 VPN 咧，咁啊相當之純熟，亦都游刃有餘。咁啊近呢幾年啦，香港可能因為一啲不可抗力嘅因素啦，咁啊越嚟越多人去了解同學習 VPN。咁我都係因為一啲不可抗力嘅因素啦，咁我都要去接觸咩係 VPN。咁我就想透過今日呢段短片啦，去分享我所認知嘅一啲 VPN 嘅皮毛，咁希望可以進行一啲分享啦。咁乜嘢係 VPN 咧？嗱，根據我皮毛嘅認知啦，即係 Virtual Private Network，即係虛擬私人網絡啦。即係喺呢個網絡底下，所有嘅數據咧都係進行加密嘅，先至叫私人啊嘛。咁啊，而呢個私人網絡底下啦，咁其實通常咧要有兩點嘅。咁啊，比較上常見嘅咧就叫做 Client to Site 嘅 VPN。咁即係用戶啦，可以透過佢嘅 Apps 啦，就連接去個 network 底下。咁啊，最大好處咧就係呢個用戶咧可以透過佢手機啊、notebook 啊、平板啊，去連接去個 network 底下啦。咁而中間嘅數據都係經過加密嘅啦。咁 Client to Site VPN 最大好處就係流動性咯。咁即係話呢個 user 無論攞住佢手機啊、平板啊，去到邊度咧，咁只要佢駁到個 VPN 嘅話咧，咁佢都能夠 form 到一個 VPN tunnel 嘅。咁但係最大唔好處就係因為佢係需要每一個手機、每一個設備都要安裝個 Apps。咁假設佢背後有10台8台嘅話，咁其實你就真係可能10台8台都要裝㗎啦。咁所以 VPN 咧有第二種種類嘅，咁啊稱之為 Site to Site VPN。咁啊，即係將兩個西中間，例如香港啦、九龍啦，咁啊駁一個 VPN tunnel。咁無論香港背後嘅所有人，或者九龍背後嘅所有人咧，只要連接去同一個 tunnel 底下，咁就能夠 form 到一個 VPN network 㗎啦。咁啊呢種就稱之為 Site to Site VPN。咁啊客戶啊或者設備咧就唔需要裝特別嘅 agent。但係問題就在於 Site to Site VPN 嘅話咧，係要處理有冇 fixed IP。因為有 fixed IP 嘅 Site to Site 同冇 fixed IP 嘅 Site to Site 咧係唔一樣嘅。咁你會見到啦，如果係冇 fixed IP 嘅 Site to Site VPN，我哋可以點樣做咧？其實就好似我之前有段 video 咁樣啦。通常 user 咧就會透過例如一啲叫做 Tailscale 啦，或者可能而家有好多啲雲端嘅 VPN provider，咁啊 user 就將佢設備咧就連接過去人哋嘅雲端底下，就用人哋嘅雲端服務。咁啊個問題就係咩咧？就係話究竟你個 privacy 啦，你個私隱，因為你連接過去佢個 VPN 度咧，佢會知道晒你所有嘢。咁第二樣嘢就係速度啦，係啦，就係個 latency 啦。假設佢個 VPN server 係你屋企附近嘅，咁啊當然快啲啦，係咪先？咁啊，但係如果佢個 VPN 喺大嶼山嘅，咁我相信你都會有段距離啦，係咪先？咁啊 speed 上面亦都要考慮啦。咁啊第三方面就係個 bandwidth 啦。咁啊而家成日家居都話講1000 M 寬頻，甚至話2500 M 寬頻咁樣。咁其實 bandwidth 人哋又可以俾到幾多俾你咧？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咁啊當然啦，佢有問題，自然有佢好處，因為都好多人用。佢最大嘅好處係咩咧？就係 easy set up。佢配置方面係絕對簡單。如果你有睇到我之前段短片咁樣啦，點樣喺 OpenWRT 上面 set 個 Tailscale，你見完真係啪一行指令，咁你就 set up 完㗎啦。咁當然啦，你就要自己去衡量你係想要簡單啦，定係要速度或者私隱啦。咁啊當然啦，如果你冇 fixed IP，基本上你係冇得揀嘅。咁你一定係要用例如 Tailscale 啦，或者 Wildcard 呢一種技術。咁當然啦，我就未學識啦。咁我學識之後，我再同大家分享啦。咁但係今日要分享嘅係咩？就係話如果你有 fixed IP。喺香港其實最大好處就係家用嘅使用者咧，其實通常都有 fixed IP 嘅。咁有 fixed IP 嘅話咧，我哋就能夠放一個 site to site 嘅 VPN。咁啊，site to site VPN 其中一樣嘢，我哋就可以利用 IPsec 去放。咁啊，其中一個 requirement 就係需要有個 fixed IP 啦。咁而我今日想演示俾大家睇咧，其實透過 OpenWRT 咁啊，模擬兩個點啦。咁可能左手邊就當新界，右手邊就當係九龍咁樣。咁你會見到啦，喺 OpenWRT 底下咧，我就設計一個叫192.168.4.118。嗱，當118係左手邊係當新界嘅使用者，當係 public IP，你可以因應你嘅環境去更改㗎。咁啊，右手邊當係九龍啊，咁啊佢 IP 係192.168.4.141，咁啊兩個唔同嘅 level 嚟嘅。咁啊左手邊係192.168.1.0.24，即係你嘅 internal level，即係新界人嘅 internal level。咁右手邊.2.0/24就係九龍人嘅 internal level。咁我哋所要學習或者我想分享嘅咧就叫 IPsec。咁啊，IPsec 咧其實最主要咧係兩點嘅。咁啊有 Phase One 同 Phase Two 啦。咁我哋最主要就解決咗例如 Phase One 嘅 encryption 啦、authentication 啦、secret key 咧一定要係一模一樣。
係啦，咁啊，如果一模一樣嘅話，你左手邊同右手邊嘅 Phase One 就建立成功，但係建立成功並不等於你嘅 IPsec 個 VPN tunnel 成功喎，因為 Phase One 我哋就叫做 IKE 啫嘛，咁啊 Phase Two 就先至叫 IPsec，咁我哋 Phase Two 都要核對翻所有嘅 encryption 啦、authentication 啦、match 個 SA 啦，match 晒 Phase One and Phase Two 成功嘅話咧，咁你兩點之間咧就能夠建立一個 side to side 嘅 IPsec tunnel 噶啦。好，咁啊理論就去到呢一度啦，咁不如我哋睇下我哋嘅實踐啦。好啦，你會見到首先我就 log in 咗入去我隻 OpenWRT 度啦，咁佢 IP 係192.168.2.1，即係右手邊啦，即係九龍區嘅人啦。咁你會見到我所需要做嘅係咩咧？就係我要 log in SSH 入去隻 OpenWRT 裏面，咁然之後就裝翻啲 necessary 嘅 plugin 先。咁啊有啲咩 plugin 要裝咧？咁啊當然就係 IPsec 嘅 plugin 啦。咁我所裝咧就係裝 StrongSrun 嘅。咁啊你會見到呢行 command 我會放喺 description 底下。咁我可能俾少少時間佢，咁啊起碼我哋裝咗個 StrongSrun，咁即係 make sure 我呢一隻 OpenWRT 咧係可以 set 一個 IPsec tunnel 先。好啦，咁啊一旦裝完晒所有 StrongSrun 之後咧，其實我哋下一步所需要做啲咩咧？就將個 IPsec 嘅 service 我先停咗佢先，停咗佢之後我哋就能夠進行 config 㗎啦。咁如果你仲記得我之前上一段嘅 video 講到就係我哋要配置個 IPsec 嘅話，其實最主要配置 Phase One 同 Phase Two。咁即係 Phase One 同 Phase Two 兩邊頭同尾咧係一樣嘅，咁啊一樣嘅話，你先能夠建立得到成條 IPsec 嘅 tunnel。咁所以咧，我哋第一部分我哋要想去做咩咧？我哋就 VI 斜etc 斜 IPsec config。咁啊本身佢有啲 config 咧，全部 comment 晒佢，乜都唔用得㗎啦。咁然之後你可以參考我俾你嘅 config，咁啊因應你嘅環境，然之後進行改變。咁你會見到呢個 config 就叫 VPN static 係啦。咁我想做啲咩？你見開頭咩 IKE 等於嗰一抽嘢咧，其實就係 Phase One 嘅 encryption 啦、authentication 啦、DH group 係啲咩嘢啦？其實我就放喺 IKE 上面。咁然之後下一行你見到叫做 DPD action 等於 restart，即係話成條 tunnel 冇 traffic 嘅話，佢都要不斷去 keep alive 咁樣。咁下面最主要你所要修改就叫 left 啦、left ID 啦、left subnet。所有 left 咧即係指緊自己。咁你會見到我 left 嘅話，即係我嘅 public IP。我而家喺 left 嗰邊，即係九龍嘅 public IP 係192.168.4.141，所以我 left 咧就等於141。好啦，然之後個 left ID 咧係.4.11咧，你個代號嚟嘅啫，因為你可能唔係淨係 form 一點嘅 VPN tunnel 嘛，你可能好多點噶嘛。咁與點之間其實都有代號嘅，咁我俾個代號咧就係都係佢嘅 IP 噶啦。然之後 left subnet 即係九龍區嗰段 subnet，咁你會見到係192.168.2.0/24。咁其實 left 你已經搞掂晒。即係你話俾你九龍區嘅 OpenWRT 聽，嗱你聽住啦，我嘅 public IP 就係4.141，而我背後嘅人係2.0/24。咁呢一 part 叫 part one 已經完成咗。咁而第二部分你亦都要同佢講，嗱你而家要去邊咧？你而家就要去192.168.4.118。咁啊4.18就係新界區人啦，新界嘅 public IP，所以呢個亦都可以因應你嘅 environment 而改變。咁當然啦 ，ID 代號網名嚟嘅啫，你俾乜都得嘅，最緊要係 match。咁然之後 right 嘅 subnet 即係話你新界區嘅人係有乜嘢嘅 subnet？新界區係1.0/24啊嘛。咁所以呢一度由 left ID left subnet。right ID right subnet 其實已經決定咗究竟左右兩邊 IPsec tunnel 有啲乜嘢機係可以互相 communicate。咁當然後尾就 keep alive 啦，auto 係 start 啦，等等咁樣，咁你照跟就得㗎啦。咁所以第一 part 你喺你九龍區嗰隻 OpenWRT 咧就已經叫做 set up 成功㗎啦。OK，好啦，咁啊之後接住落去咧，我哋要 set up 我哋嘅 secret key 啦。咁你見到啦，你見到開頭有一個 IP space IP，其實就係個 ID 嚟嘅啫，你可以任改嘅，改 domain name 又得，改乜都得，最緊要左右兩邊要對翻。咁啊第一格141就講自己啦，咁你都諗到咯，如果我要將呢個 config 我放喺新界區嘅，咁我點樣咪將141同埋118調轉咯？咁所以你而家見到嘅係我喺九龍區嘅 setting 啫嘛，咁所以你嘅第一粒 IP space 粒 IP，然之後 PSK 就係個 password 啦，咁我嘅密碼就1234567咁就左右兩邊西，大家就會攞呢一個嘅 password 咧係進行核對啦，進行 matching 啦。好啦，咁啊 password 完成咗之後咧，咁啊最尾一步點樣咧？就係搞一搞 StrongSrun 裏面嘅 config。咁啊呢個亦都係我喺 internet 上面 search 翻嚟嘅。咁啊佢見到要 install right 等於 no 啦，install virtual IP 都等於 no 啦。咁我加呢兩行咧，咁我哋可以 write and quit save 咗佢。咁其實我哋第一隻喺九龍區嘅 OpenWRT 已經完成咗啦。咁啊記一記咯，我哋嘅 public IP 係.4.114啊嘛，咁而背後九龍區嘅人係.2.0/24啊嘛。然之後你會見到我點樣咧？我而家就利用AnyDesk 啦，你可以諗成我已經入咗去新界區嗰隻 OpenWRT。咁我哋都係重複翻頭先我哋所做嘅動作啦。好啦，咁啊都係 log in 翻去新界區嗰隻 OpenWRT 度啦。好啦，
咁啊，然之後就得裝翻啲 necessary 嘅 plugin 就係咩咧？就 Strong Swan 啦，因為我哋要 set IPsec 啊嘛，咁我哋都俾少少時間佢裝翻個 Strong Swan 先。好啦，咁啊一旦 Strong Swan 裝完咗之後咧，咁我哋就要 set 翻我哋個 IPsec config 嘅 setting 啦。咁我哋都係要 vi 翻佢啦，就 vi/etc/ 跟住就 IPsec，跟住就 .config/conf 啦，係咪？咁我哋就入翻去呢個 config file。咁啊，將 existing 嘅嘢咧全部 comment 晒佢先，我全部都唔用嘅。咁你會見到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喺新界區 setting。咁你可以留意到咧，其實我唯一改變咧就係 left 同 right 調轉。嗱，我原本喺九龍區個 left 嗰個 left 係等於咩咧？係.4.114啊嘛，即係九龍區嗰邊啦。咁但而家我喺新界區嘅 left 即係自己，所以逢係 left 即係等於自己。咁啊，我嘅自己個粒 IP 係咩咧？就.4.118。咁好容易啦，我即係調翻轉啫嘛。我 right 即係話我喺新界區，我要指去九龍。咁九龍嘅 IP 係咩咧？係即係 right 啦，就係.4.114。咁即係我要將 left 同 right 調轉，咁你嘅配置就已經成功噶啦。咁啊，你話究竟我 set 個 IPsec 係咪複雜咧？其實複雜就複雜喺呢個位置。如果呢個位置你都搞得掂嘅話，咁我覺得複雜極都有個限度啦。咁啊，呢個就係我所學識喺點樣喺 IPsec 裏面 set 個 phase one 啦、phase two 啦，就喺呢幾行指令底下。咁你 copy and paste 咧就冇問題㗎啦。好啦，咁啊，我哋改變咗我哋個 IPsec config 之後咧，咁我哋下一步點樣咧？咁當然就係個 secret key 啦，係咪先？而家呢個新界區.4.118，我哋嗰個 OpenWRT 底下，我哋要更改佢密碼啦。咁好啦，你會見到啦，個密碼咧其實同頭先嗰個係調轉咗少少嘅。嗱，PSK 一模一樣，都係1 2 3 4 5 6 7 8，因為唔可以唔一樣啊嘛，左右兩個頭都一定要對啊嘛。唯獨是就係前面嗰兩個 ID 咯。原本我喺新界區嗰邊係用.4.114，然之後隔離就係.4.118。咁而家我係調轉啫嘛，因為頭尾調轉咗啊嘛。咁我咪用翻.4.118，然之後 space .4.114咯。咁呢個我就已經係 set 好咗我個 passphrase 㗎啦，咁樣。然之後第三部分就好似頭先咁樣啦，我要 set 翻啲咩 low route 啊、low virtual IP 咁樣。咁我修改翻 Strong Swan 個 config file 先。咁我哋入翻去啦。咁喺呢一度裡面，咁我就 paste 翻落去。係啦，就 low route、low virtual IP，然之後 save 咗佢啦。咁所以基本上我哋左右兩邊嘅 IPsec 咧已經成功咗㗎啦。咁然之後我哋就能夠 restart 個 IPsec 嘅 service 去。咁你會見到啦，喺呢度我哋就 restart 我哋嘅 IPsec service 啦。咁啊 restart 成功啦。咁然之後我哋就會用個指令啦。咁我哋就睇一睇而家個 IPsec status。咁就真係 IPsec 空格 status。咁你會見到啦，個 IPsec 就已經係建立成功，即係我兩點已經係能夠互相傾偈嘅。咁你問，哇，咁佢點解能夠知道我左手邊要同右手邊傾偈咧？其實你有冇留意咗佢嘅 essay 啊？就係留意佢最尾或者尾二嗰行啦，你會見到佢有個叫做 VPN static，就係我俾個名啦，係由192.168.2.0，另外一邊就192.168.1.0，即係話當我喺九龍區，我要發放一個 packet，我要去.1.0嘅話咧，其實首先一定會到 OpenWRT 啊嘛。咁如果假設 phase one、phase two 成功咗之後，佢就會睇，哦，原來你嘅 source 係.2.0，即係九龍區啦。你而家要去.1.0咯喎，因為呢個 match 咗之後咧，佢就會匿埋隻眼，唔理3721咧，就抌過去對家，就抌過去新界區啦。咁呢個就係嗰個 VPN tunnel 佢所做嘅嘢。咁所以不如我哋驗證下佢係咪真係能夠將呢個 traffic 抌過去.1.0啦。咁首先第一個樣嘢啦，你會見到我就 ping 啦。咁啊192.168.1.1，即係我要 ping 對家新界區嗰隻 OpenWRT 嘅內腳。咁你見到我 ping 係成功啦，冇問題啦。好啦，咁假設我要 ping 對家嘅其中一個 IP ping 到咧，咦？我而家 ping 緊咩咧？係 ping 192.168.1.137，即係佢對面嘅其中一部機。咁點解我會 ping 會失敗咧？就因為 OpenWRT 其實佢都係隻防火牆嚟嘅。咁啊，防火牆嘅概念本身就 delete all 嘅，乜嘢都殺晒嘅。咁所以我哋就要配置一條防火牆嘅策略或者叫 rule set 啦，去容許佢可以由 WAN 即係由互聯網嗰陣掂到去 LAN。咁你會見到啦，我喺度修改翻呢一個嘅防火牆嘅策略啦，allow 去個 destination 咧就去到 LAN 啦，咁啊 save 翻佢。咁既然我喺九龍區嗰隻機我 set 咗，我 allow 翻由 WAN 去到 LAN，咁即係話我喺新界區嗰隻我都要做翻一模一樣嘅動作啦。咁所以你見到啊，當我由 WAN to LAN 我全部 accept 晒之後咧，我哋就走翻入去我哋喺新界區嗰隻，就係呢一隻啦。咁我哋亦都係入翻去個 GUI 底下啦，跟住就撳 file 防火牆啦。嗱，見到本身係 reject 噶嘛。咁我就 accept 翻佢，去翻 LAN 度啦，跟住 save 啦，跟住 save and apply 啦。咁啊呢度又 accept 翻佢啦。好，咁然之後我哋再進行一次測試啦。咁你要見到我直情走入去我部機裏面啦。
咁我哋部機拼192.6或點1.137，你見到好順利。咁即係我可以好順利咁樣咧，由九龍區透過我九龍嘅 OpenWRT，然之後就去到新界嘅 OpenWRT，中間係 IP6啊，然之後到新界背後嘅一部機。咁我哋不如試下啲 service 啦，係咪先？咁啊，你見到呢個 remote desktop service，咁我想做一個 remote desktop 去1137嘅，咁啊，你見到 remote desktop 係成功嘅。咁即係我可以好成功由點2嘅 subnet 透過一條 site to site 嘅 VPN。就走咗過去點1.137。好啦，今日段 video 去到呢度啦。咁啊，其實你大概花可能300-400蚊就能夠買到兩隻，係買到兩隻呢一隻咁樣嘅 WiFi router 啦。咁然之後將佢變成 OpenWRT。咁點樣將呢一隻嘅 WiFi router 變成 OpenWRT 咧？如果你有興趣咧，可以睇翻我之前嗰段 video 嘅。咁啊，起碼你做咗之後咧，你就能夠將兩點之間咧就放到一個叫 Site to Site VPN 啦。咁你會有 privacy 啦，你會有速度啦，你會有所有嘢嘅 guarantee 啦。咁啊，當然啦，相對嚟講係複雜嘅。如果你覺得頭先我段 video 係覺得好複雜嘅話咧，可能你可以選擇 Tailscale。好啦，呢啲咁嘅知識我都係上網學嘅啫。咁啊，希望可以分享到俾大家啦，令到大家唔使嘥啲無謂錢啦。咁如果你係 IP6 嘅 expert 啦，或者我有啲咩講錯嘅話咧，麻煩你喺樓下留言俾大家進行分享啦。咁啊，施比受更有福。咁啊，如果你能夠懂得分享嘅，就分享俾大家啦。好啦，我哋下條短片見，拜拜。